住你甲板船。我爹哋同朋友借一隻帆船，之後1個禮拜我都會坐住佢，逐個港口咁去，一直去到九州。下次我再同你哋幾個見面嗰陣，我應該係一個俾猛烈嘅陽光同海風鍛煉過，仲有一身古銅色肌膚嘅男子漢嚟啊！真係太好啦！小夫啊，你帶埋我哋去啊！哎呀 ，sorry 啦，真係好可惜啊！隻船淨係坐到3個人咋。既然係咁，你做乜講出嚟啊？你要出海咪自己出到夠啦！1個禮拜之後，我哋再見啦！到時我一定會同你哋講好多我喺出海嗰陣遇到嘅經歷噶。你嗰啲嘢，我真係唔想聽啊！好啦，拜拜，再見！廣闊海洋非常浩瀚，好想去睇下。坐住喺帆船海上暢遊真係好暢快。呢個小夫真係黑人憎啊！都唔係第一次啦，等佢翻嚟之後，我哋又要聽佢認叻啦。不過真係好羨慕啊！一星期嘅大海之旅，有啲歌係幾值得羨慕嘅。係喎，不如我都試下同媽媽佢講下先。我翻嚟啦！你翻嚟啦，媽媽。哎呀，咩事啊？大雄啊，做乜企喺門口度唔入嚟啊？冇嘢啦，都係算罷啦。唉，明知冇用嘅都係唔好講啦。到底係咩事啊？我都話算啦。古古怪怪。你翻嚟啦！唉，就算講咗都係冇用，不如就算罷啦。唉，大雄啊，到底咩事啊？唔好理我啦，就算講咗都冇用，我唔想講。到底係乜嘢啊？你講嚟聽下先啦。你想聽？嗯，其實就係咁嘅。吓，去1個星期嘅大海之旅啊，聽起嚟似乎都幾好玩喎。你都認為係咧？係咁，你係咪肯借隻帆船出嚟啊？咪住啊，咪住啊，你唔好咁心急先啦。咁樣可唔可以帶埋胖虎同靜香一齊去呀？咁當然可以啦。真係嘅，係咁啊，即刻出發啦！喂，咪住啊，咪住先啊，大雄啊，今日已經咁晚啦，不如聽朝一早出發啦。又係喎，係咁，你淨係俾隻船我睇下。聽日出到海先至搵隻船啦。哇！有冇搞錯啊？乜你唔係會攞隻未來嘅船出嚟㗎嘛？放心啦，大雄，我有隻更加有趣嘅船啊，你去通知大家先啦。究竟係唔係真㗎？萬一激嬲咗胖虎就好麻煩㗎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真係嘅，咁好啊！既然哆啦 A 夢都去，我就放心啦。哆啦 A 夢話聽日出到海先至搵船喎。咩話？佢咁講咪真係冇問題㗎？如果佢夠膽講大話嘅話，你唔去嘅都唔緊要㗎。唔係啊，我去。胖虎話佢都一齊去啊，真係冇問題。早啲瞓啦，聽日要一早起身㗎。就係為咗去搵船。大雄，大雄，要起身啦！你快啲起身啦！你咁樣會令個旅程延誤㗎。乜嘢啊？而家放緊暑假啊！乜你唔係約咗胖虎同埋靜香佢哋嘅咩？係喎，要快啲至得啦！係啦，大雄啊，淨係帶呢啲嘢去夠唔夠啊？嗱，你睇下，你帶咗些少食物、漫畫同埋遊戲機啫噃。夠晒㗎啦！如果係唔夠嘅，到時喺百寶袋度攞啲嘢用住先啦。你咧，大雄，你拎住佢先啦。行啦！我哋出嚟都冇通知爸爸同媽媽。翻嚟之後，我哋用時光機翻去出發當日咁咪得咯。冇錯係啊！係胖虎佢哋啊！靜香，我哋呢次係真真正正嘅大海之旅嚟嘅。總之你哋可以放心啦。好啦，一齊向大海出發啦！我
哋呢次唔係竹蜻蜓之旅嚟啊嘛？梗係唔係啦，喺海盜會有帆船執㗎咩？算有啦。係帆船比賽啊！好壯觀啊！全部都有人坐㗎。邊有可能有啲冇人要嘅帆船啊？我哋離岸邊越嚟越遠啦。你咪咁驚青啦！我都話咗我一定揾到噶咯。箭嘴探測器，呢樣係咩嚟㗎？將指針撥去想揾嘅物品嗰度。如果揾到個箭嘴就會通知我哋噶啦。咁大隻帆船係人都識得揾啊，做乜要用呢樣嘢喎？唔好心急，俾啲耐性。有啦，喺嗰邊啦。邊度啊？唔係帆船嚟喎，唔係魚嚟嘅咩？係海豚嚟啊！真係啊！喂，唔係坐住條海豚進行1星期嘅大海之旅啊嘛？快啲諗下辦法啦！而家應該係時候噶啦，吸住你甲板船。咩話？而家呢個時候你仲喺度玩玩具？睇住啦！好，成功咁黐咗上去啦，落去啦！嚟啦，我哋上船啦！咁細嘅地方點逼到4個人啊？唔好講笑啦！睇住嚟啦！即刻就變細咗啦！仲睇你哋唔快出啲落嚟？哦，點啊？中唔中意啊？好中意啊！好似真嘅船一樣啊！哆啦 A 夢，你早啲講出嚟啊嘛！如果就咁講出嚟，真係好難講得明㗎，對唔住啊！好啦，大家入去放低啲行李先啦。哇！原來裏邊係好大㗎喎！因為係4次元空間嚟㗎。係啦，哆啦 A 夢，嘿嘿，你放心啦，呢度有浴室㗎。係咁就好啦。好快啊！犀利啊！真係好快啊！以咁嘅速度，可能會追到小夫隻帆船㗎。佢到底喺邊度咧？小夫啊，用力啊，拉實啦！小夫啊，而家輪到拉呢條啊過嚟啊！拉出力啊，拉實啲啊！估唔到原來控制帆船係咁辛苦㗎。小夫又輪到呢條繩啦！坐船真係一種好好嘅享受嚟啊！係啊，真係冇嚟錯啊！廣闊海洋非常浩瀚，好想快啲入船艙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哎呀，嚇咗我一跳啊！係咁，呢一隻船喺海底度會唔會有問題㗎？冇問題，你哋睇下個窗外邊啦。嗰度？哇！原來仲可以做潛水艇。好靚啊！哇，犀利啊！唔知繼續咁樣佢會去邊度咧？一於要佢去九州啦，我哋可以操控佢嗎？梗係得啦，有操縱室㗎。哇！你呢頂帽有咩用㗎？呢頂帽係用嚟裝飾嘅咋，用呢個舵決定前進方向，然後就撳呢個掣。咁會點樣啊？決定方向之後撳個掣，咁就會喺嗰個方向出現一啲食物㗎啦。佢會將海水裏邊含有嘅成分重組，然後會變成食物。
就算你放開心唔理佢啊，佢一樣會繼續不停咁產生食物，直至去到目的地為止噶。我唔客氣啦，好味。雖然留喺海底都好好啊，但係海豚會唔會浮翻上水面㗎？海豚都唔可以一直係咁潛水噶，佢哋為咗呼吸，一定會浮翻上水面噶。到時我要去游水啊！贊成。大雄啊，乜你識游水咩？啊，我可以用水泡。大雄啊，呢度唔係泳池嚟。你唔好理啦。咩聲嚟啊？係海豚叫聲啊！啲叫聲聽起嚟好悲傷啊！我哋係唔係麻煩到呢條海豚啊？應該唔關我哋事喎。如果海豚唔高興，佢又唔會依住食物方向前進噶。我哋開始下潛啊！今次係急速上升啊！佢浮上水面啊！OK， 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係啦，係咪就算落海，我哋都係仲係咁細粒㗎？只要一離開甲板，就會即刻變翻原來大細噶啦。睇下我變翻原狀啦！誒，大雄，快啲過嚟啊！整啊！你等埋我啊！大雄啊，你幾時先可以唔使用水泡嚟游水啊？有乜所謂喎？咪理我啦。其實你只要練習下咁就得㗎啦。啊，真係冇你辦法啦！浮步若高，咁我查咗之後會點樣㗎？你查啦。好核突，好核突！哇！覺得點啊？你而家唔會沉噶啦。哇！真係喎！好舒服啊！唔識游水嘅人真係幾可憐。喺水面行嗰種感覺真係非常之好啊！好羨慕啊！不如幫你哋查埋啊！係咪好犀利海豚先生，你喺邊度嚟㗎？咁樣真係好舒服啊！可以慢慢曬下太陽。走啊走啊！我鼻唔係食物嚟㗎，你真係啊！係帆船咯！嚇，會唔會係小夫佢咧嚇？喂，靜靜啲過去睇下咯。好啊好啊！係咁，我同海豚喺度等你哋喂，小夫！唉，我投降啦！我受夠啦，成日都要我倒水。如果你唔倒水，船艙滿晒水，隻船就會沉噶啦。如果你借隻好啲嘅船，就唔使做呢啲咁嘅嘢啦。好啲嘅船會好貴㗎。冇咁多怨言啦，快啲做嘢！好彩胖虎同大雄睇唔到我而家咁慘啫。佢好辛苦喎。點止啊，直頭係可憐啊！就算係咁，佢翻到之後俾人牙刷刷。快手啲啊！唉，好辛苦。
哇，好舒服㗎！成個天空都係星星，我未見過咁靚嘅星㗎。啊，係流星啊！坐船旅行真係好舒服啊！唔知小夫佢係咪都喺度睇緊星咧？我諗應該係睇緊啩。小夫，早啲瞓覺啦，聽日要早啲起身倒水啊吓，早唞啦。媽咪，我好想翻屋企啊！小夫啊，點可以咁講㗎？我哋租咗呢隻船啊1個星期㗎，我哋一定要用翻佢夠本先得㗎。做咩？咩事啊？我係海豚嘅叫聲。唔通條海豚真係有啲乜嘢煩惱解決唔到？海豚都會有煩惱嘅咩？等我去調查下啦。好啦，一於觀察下海豚嘅腦啦。啊！係一大群海豚。我明白啦，呢一條海豚係離群之後蕩失咗路㗎。原來佢喺揾緊同伴嘅時候，無意中成為咗我哋嘅船娘。咁我哋係咪做錯咗？有冇辦法揾到嗰群海豚啊？但係個海咁大，都唔知喺邊度開始揾㗎。咁樣有冇一啲啱用嘅法寶啊？你俾1晚時間我諗下啦。仲未得啊！爭少少就可以起程啦。小夫啊，你一定要繼續努力啊！而家咪努力緊咯，走嚟坐船都唔知為咩，一早就要起身啦。媽咪，海豚，咩事啊，小夫？飛咗上天啊！啊！哎呀，真係識飛㗎！原來海豚都識得飛㗎咩？有時佢都識飛㗎，你一定要好好記住啊！唉，唔好偷懶啦！啊，係。爹哋有海豚飛咗上天啊！海豚都識飛，冇可能嘅，快啲幫手做嘢！海豚同帆船邊樣重要啊？快啲嚟啦，小夫！我哋拎走甲板，然後裝上呢個吸住你吊艙，咁樣海豚就可以成為飛船㗎啦。喺上空揾係會容易啲發現㗎。好啦，起程啦！今次你幾順利啊？老公好嘢啊！今次真係好順利啊！啊，小夫佢做緊乜嘢啊？小夫佢好攰，喺船艙度瞓着咗啊！咁啊真係可惜啦！哆啦 A 夢，不如問下呢隻海鷗啊！翻譯舉約，海鷗先生，海鷗先生啊，你有冇見過喺呢度附近有一大群海豚啊？附近啊！啊！喺南面距離大約10公里嘅位置咧，好似一大群海豚呢。唔該晒，去睇下啦。路上小心咯喎！啊！海豚識得喺天空飛，哎呀！狸貓竟然識得講海鷗話，哎呀！我係咪普通嘅鳥類嚟㗎？差唔多飛咗10公里㗎啦。啊！喺嗰度啊！哇！哇！哎呀！快啲撳停止掣啊！哆啦 A 夢啊，快啲諗辦法啦！再見啦，海豚先生！好多謝你帶俾我哋呢個旅程。再見啦！
同你嘅身邊實在太好啦！好啦，係咁，我哋都慢慢洗翻去啦。翻去睇小夫佢認叻啦。其實今次小夫都幾可憐㗎。唔緊要啦，我想知道佢點認叻啊！你哋睇下啲傷痕啦。哦，唔係，係曬黑咗。不過話時話啦，去咗成個星期旅行，有個連一張相都冇得睇嘅，我喺隻船度掛住不走啲水啊，唉，掛住玩啊！係咪真噶？啊，係啦，我諗你哋咧從來都未見過識得飛嘅海豚啊！你有見過咩？哇！你哋都唔信我啊！我真係見到有海豚喺天空上面飛噶。你哋會相信佢講嘅，係嘛？梗係啦！真係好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